係啦，都冇男仔嘅，唔通我對男仔真係咁冇吸引力？我真係好想知道今晚黑到底有幾多男仔嚟到捧我場咧？哇！咁多聲音咁都好啲，似乎佔咗大多數咁喎。好啦，既然你哋令到我回復翻有自信心嘅話，咁我而家日落嚟呢一首歌咧，我就特別送晒俾今晚黑嚟捧我場嘅所有男仔聽嘅。反步。我卻有好奇心，現已常常將歌